咁夜嘅，食咗飯未啊？冇胃口。我煲碗湯俾你啊。唔使啦。阿爸同小柔佢哋點啊？今日我同佢哋食晏，佢哋兩個都冇胃口，小柔仲忍唔住喊咗出嚟添啊！我都唔知點安慰佢好。阿勇啊，如果你有時間嘅話，得閒陪下佢哋啊。我而家對住佢哋啊，做咩説話好講啊？咁大家一家人嚟㗎嘛，就算冇嘢講，你哋見到面，佢都會覺得舒服啲㗎。就算我唔陪住佢哋啊，唔係代表我唔關心佢哋、唔緊張佢哋㗎。但係而家你完全唔同人溝通，人哋點知啫Jess，而家唯一可以做嘅就要盡快拉到個兇手，你明唔明啫？如果連你都唔明嘅話，我真係冇説話好講㗎啦。思龍， Jessie， 咩事啊？冇，我諗住俾你龍媽佢哋收養啫嘛。好啊，阿勇呢排心情唔好，我費事見到隻龍貓諗起阿飛，一陣間又唔開心嘅。咁啊係，係啊，勇哥最近心情冇可能會燥啲嘅，你盡量就下佢啦。我會㗎啦，咁我唔阻你哋啦，早唞。早唞。我送你啊。拜拜。思龍，點解咁夜仲唔瞓啊？瞓唔着㗎。我都有口乾，諗住飲杯水，要唔要啊？好啊，唔該。咦？貓貓啊！做咩事啊？唔見咗貓貓啊！唔知去咗邊啊？會唔會匿埋咗喺房啊？你喺度揾下，我入去睇下。哎呀，做咩鬼啊？三更半夜咁嘈嘅？伯娘啊，唔見咗貓貓啊！唉，佢淨係會喐噶嘛，周圍捐窿捐罅，梳化底啊咁揾下佢。貓貓，哎呀，咩嚟啊？咁你對住部機講啦。對住部機講，唔係啊，咁幼稚我唔做啊。你講出嚟會舒服啲噶嘛？你可以收埋餅帶，10幾年之後攞翻出嚟睇翻自己，咁或者你覺得你自己先係幼稚啦，為咗咁小事唔開心。嗱，揾過入邊冇喎。餅帶飛㗎。飛嘅？餅帶啱啱揾翻㗎，係阿飛失蹤之前我叫佢拍嘅。佢話有好多秘密唔同人講㗎。真係佢啊！點講咧？你知我不嬲都唔中意解釋㗎啦。OK， 而家就當我解釋。OK， 我知道你哋個個都以為我同永熙係有嘢。係啊，我同佢喺法國的而且確係拍過拖，但係嗰啲已經係好耐以前嘅事嚟㗎啦。咁多年嚟，我哋都冇聯絡過，我都估唔到喺香港會撞翻佢。爸爸，嘿，我仲諗住打電話俾你。你未識嘅，等我介紹啊。佢叫阿飛，做 part time。佢樣一啲都冇變到，唯一變嘅只係佢嘅身份。以前喺以前佢喺法國幫我影過相。哦，講真啦，咁多年嚟，其實我仲有啲掛住佢。不過中意一個人唔一定要佔有佢嘅。我講真嘅，只要佢過得開心，我都戥佢高興。中生幾好啊，
成熟、穩重、大方，又有事業基礎，最緊要對你好，又錫波波。你對我真係好好，又錫波波。不過，點解我永遠都咁唔好彩？你想講咩啊？我真係好錫波波，我好驚波波有事。我唔想傷害文海啊！我真係喺個心度好耐㗎啦，好想話俾人聽。咁你究竟係咩事啊？有人勒索我啊！勒索你？勒索你咩啊？你唔講出嚟，我幫你唔到㗎。我同你分咗手之後，我一個人翻嚟香港，識咗個男人，我都唔知點解咁有眼無珠。之後我先知，原來佢專呃女人錢，我咪同佢分手咯。咁佢冇為難你啊？嗰陣時冇，跟住我識咗文海，佢真係對我好好噶。我以為我哋真係可以好幸福咁生活，點知係結婚前嗰晚，個衰人又嚟搵我。你想點啊？冇，我份禮物送俾你，賀下你結婚啫。炒一睇下中唔中意？拍唔成拖，做朋友都得啩？多謝啊！嚟啊！我哋飲杯，祝你新婚快樂。我都唔知個衰人幾時喺我杯嘢度落咗藥。總之我越坐就越覺得暈，跟住就不省人事啦。到我有返知覺嗰陣，我已經喺個衰人張床上面。醒啦！衰人！死啊你！你拉埋口面做咩啫？頭先唔 happy 咩？報警啊！我冇所謂啊！要結婚嗰個係你，你冇面啫。你唔講我唔講，邊個知啊？遲啲我就去加拿大啦。正所謂你有你嘅生活，我繼續我嘅忙碌。到時你中意嘅話，咪通下信咯；唔中意嘅，你係專心做你嘅少奶奶。我哋一場相好，我唔會將你發達嘅。最緊要咧，你唔好自己踢爆你自己。當時我真係唔知應該點做，我有諗過去報警，但係我真係冇勇氣。我唔知自己應該點做，我個心好亂，我覺得自己好污糟啊！結果我都冇勇氣同佢講，我唔想失去眼前嘅一切。我睇到文海咁幸福嘅笑容，我更加覺得唔可以傷害佢。我以為只要我守住呢個秘密，我哋一定可以快快樂樂咁生活嘅。結婚冇耐，我就發現我自己有咗 BB。個 BB， 我真係唔知個 BB 係咪文海㗎，我真係好想落咗佢。點知俾文海見到份驗孕報告。老婆啊，
個指甲菜收埋邊啊？揾唔到㗎。好似喺房下面有櫃桶。我揾。揾到啊，幫你揾啊！抵石，做咩唔話俾我知有咗新嘅？啊？想俾個驚喜我，係咪？你中意細路仔咩？我中意啦，中意到啊流晒口水添啊！開心死我咯，咁快就嚟做人爹哋咯！見到文海咁開心，我真係唔捨得唔要個 BB。話晒都有可能係文海㗎，咁我咪搏一搏咯。點知真係咁唔好彩。咁即係波波一出世，我就知佢係 A 型血。我同文海都係 B 型，即係話我幫個衰人生咗個 BB。我當時真係好難過，但係見到文海好似波波又攬又錫，我真係唔忍心話俾文海聽個 BB 唔係佢㗎。每一次波波去睇醫生、去打針，我都要親自同佢去，我好驚啊！我真係好驚文海會知道。咁多年嚟，佢冇發現到咩？文海一直以為波波係佢親生，佢真係好錫波波，佢仲對我越嚟越好，佢真係一個好爸爸、好丈夫。哇，犀利喎，波波啊！第時大個做足球小將好冇？唔得，我要好似爹哋做編輯。哇，做編輯啊！嗱，做編輯咧要識寫好多字，要讀好多書，我覺得當初嘅決定係冇錯嘅。慢慢教你好冇？呢5年嚟，我真係覺得好開心、好幸福啊！我心裏邊慢慢已經唔記得咗個衰人，直至3日前，我先知原來個噩夢仲未醒。做咩啊？認得我啊？你想點啊？咁耐冇見，想聚下舊咯。你唔好亂嚟啊！我報警㗎。唔使咁緊張，認唔認得佢？幾好環境啊！喂，小朋友，波波過嚟。波波，返房先。你唔係自己想踢爆自己係嘛？你究竟想點啊？嗱，老老實實啦，我而家就唔係好掂，大家長相好，你有咁好環境，我諗你唔會見死不救啩？你要幾多？你諗住俾錢佢？唔係我可以點？佢恐嚇勒索，你應該報警啊！我唔想俾人哋知道我以前啲嘢啊，特別係文海啊。我明白你點樣諗啊，但係呢一種人唔可以縱容佢噶。佢問得你攞第一次就會有第二次噶啦。我都知啊，但係我冇得揀啊！唔單止係為咗文海，我唔想波波知道佢有個咁嘅老豆。文海知道佢唔會原諒我，我唔想家散，
我真係唔想啊！你明唔明啊？你唔好咁啦，我有啲咩可以幫到你啊？我後日約咗俾錢佢，你可唔可以陪我去啊？就係佢啦。希望可以一次過，以後都唔想再見到佢。其實葉威呢啲咁嘅人渣點會識得收手嘅啫？不過我見到阿希佢成個人落晒型，我真係唔想再傷害佢。一波未平一波又起，冇幾耐波波仲出埋事。波波，波波，波波。阿希佢好錫波波，真係好錫。佢冇咗個仔，對佢打擊好大好大，佢等於乜嘢都冇晒咁樣。佢已經好傷心，好傷心。但葉威又再嚟揾佢，佢簡直唔係人嚟㗎。發生咩事啊？佢又想點啊？我唔知，我已經盡晒力㗎啦，我真係盡晒力㗎啦，我好頭痛，我已經好多日冇瞓過，我唔知啊，我再咁落去我會黐線㗎，你知唔知？希啊，唔好咁啦，不如我上去同你攞間房。休息下，坐低再慢慢講啦。你休息下先啦。我真係瞓唔到。個衰人又嚟揾我，佢又問我攞錢。佢又問你攞錢？人渣！我同你去報警。飛，唔好啊！你而家仲驚咩啫？你越驚佢越踩上嚟㗎咋！我驚搞大咗件事俾文海知道啊！呢啲人可以得寸進尺㗎，你明唔明啊？波波已經死咗啦，我唔想文海傷心啊！如果佢知道波波唔係佢親生，我真係驚佢受唔住啊！咁點啫？唔通成世俾佢威脅住咯？你同你先生傾下啦，嚇！唔得㗎！我已經冇咗個仔，我唔想連文海都冇埋啊！飛啊！我求下你啊！我求你，你唔好話俾文海聽，好唔好啊？你應承我啦，飛！永熙性格太軟弱啦，再唔幫佢，只有睇住佢俾人蝦。於是我決定走去揾葉威。阿飛，阿飛啊！喂，死蛋！阿 Sir 啊，我唔係打交啊，佢打我還手咋？飛啊！冇嘢嘛？做咩前度打交？我冇嘢好講。你仔冇，我知自己係衝動，你知唔知我拳頭嚟48小時？唔打都打咗。到時你唔好受。永熙件事點都唔可以講出嚟，最多咪俾佢告我毆打傷人。阿飛，點啊你？冇嘢嘛？阿 Sir，係我自己行路唔小心，大家撞親，一場誤會嘅啫。點知葉威轉晒口風，竟然唔告我，我知一定有古怪。原來葉威喺差館忽然之間諗到，我可能就係想幫永熙出頭嗰個人，於是佢就打俾永熙，暗示俾佢聽，如果佢肯俾錢嘅，佢就唔告我。你做乜要俾錢佢啫？告咪由得佢告咯。如果件事揚咗出去，佢都一定走唔甩㗎。我就係唔想件事揚出去啊！我唔想傷佢心啊！件事我惹翻嚟嘅，我都唔想連累你啊！如果錢真係可以解決問題嘅，咪俾佢咯。
你次次都俾錢佢，你有幾多錢啫？喐下10幾萬，喐下10幾萬，佢當你係提款機咋，你知唔知啊？再係咁耐，你老公遲早會知㗎。你唔好再逼我啦，你俾我自己冷靜下好唔好？我真係唔明白啲人渣點解個天唔收佢㗎？偏偏啲好人都下下都要俾人恰㗎。好似我咁，我想幫人啫嘛，冇人唔明白我㗎，一個都冇。你哋個個仲以為我同人有路，我真係唔明白你哋點諗。其實我做錯啲咩啫？點解我次次幫親人都搞成咁？喺美國又係咁，成日都俾老豆鬧到隻狗咁。究竟係我人緣差，定抑或了解一個人根本就係好難嘅？其他人唔了解我唔緊要，我唔理。但係你係我大佬嚟㗎，我哋係兩兄弟嚟㗎。點解連你都唔信我啊？雖然我離咗香港唔係好耐，我哋相處嘅時間都唔係好多，但我真係好欣賞你。我由細到大都好想有一個好似你咁威猛嘅大佬，做差人。我唔想因為少少事搞到我哋兄弟都冇得做，或者我真係唔適合留喺香港啦。遲下我可能會走嘅。其實呢啲嘢我應該親口同你講嘅，但係 ，you know face to face， 我講唔到嘢嘅。我唔想我走咗之後，你仲誤會我，所以我就留低呢餅帶，希望你清楚晒成件事。大佬啊，其實你細佬我都唔係咁差啫。